今日嚟超市帶大家睇下日本嘅菜價到底有幾貴啊！就快食唔起啦，真係貴到阿媽都唔認得啦！即刻去邊？菜心一包仔12蚊人民幣，生菜一棵9蚊人仔，5條豆角12蚊人仔，苦瓜15蚊人仔一條，南瓜12蚊人仔一斤，青瓜3個半一條，大蔥18蚊3棵，白菜1/4一棵13蚊人仔，包菜一棵15蚊。到我最中意食個控菜15蚊一包仔，一啖都唔夠食啦陰公。咦，見到包西洋菜喎，一袋仔啊7蚊雞，接牙罅都唔夠啊！唉，點食啊？你話真係犀利，俾個 good 佢啊，真係要。菠菜10蚊雞一包，西蘭花7蚊雞一隻，芹菜就8蚊雞一棵，真係好 Q 貴啊！芫茜啊、香菜啊10蚊雞一袋仔，蟹味菇4隻15蚊，彩椒一隻15蚊人仔，一塊薑仔11蚊人仔，蒜頭一隻15蚊人仔啊 ！Oh my god！ 一嚿仔蓮藕13蚊，紅蘿蔔6蚊雞一條。你都見到啦，日本啲菜真係貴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！真係好想返廣州買餸啊！嗰陣時細個喺街市買菜平到幾毫子幾蚊斤啫嘛，所以依家焗住哥啊買2袋控菜啊，冇計啊，想食冇辦法，200幾蚊一袋仔，炒起身可能一啖就冇啦。日本啲氣候咧同埋環境等等因素影響咧，導致啲菜咧就好貴，咁所以咧喺日本食青菜咧係一件好奢侈嘅事。當然日本人收入高，所以佢買起身咧都唔會覺得心痛，但係對於我呢啲廣東人嚟講咧，買起身真係好心痛，好肉緊啊！OK， 嗱，今日介紹青菜啦，下期視頻同大家介紹下日本嘅肉類係幾多錢啊！記得關注豪哥，係咁先啦，去埋單啦，拜拜。